好，咁我哋翻嚟，咁上次咧我哋睇咗第11章咧，主要講關於耶穌叫拉撒路從死裏復活嘅經文啦吓。耶穌咧知道拉撒路病咗，但係佢冇即刻去，等咗2日之後先去，為咗顯明佢嘅榮耀吓。咁當然馬大馬利亞都好信嘅，如果耶穌早啲嚟，咁佢就唔會死啦，佢會咁樣信啊。或者就算而家係死咗，將來都會復活。不過耶穌咧就顯明佢係復活在我，生命也在我咧，就叫拉撒路從死裏復活。咁上次都睇咗耶穌咧見到得啲人咧為到馬大馬利亞佢哋哀哭嘅時候，耶穌都哭係嘛？咁我哋知道咧，即係其實主冇需要哭嘅，因為佢都將會叫佢復活。不過佢都哭，亦都俾我哋認識主嘅生命嗰個愛心嘅去陪伴人嗰個哀哭。咁當然最終耶穌叫拉撒路復活之後咧，產生一個分化啦。有啲猶太人就信耶穌啦，因為咁大嘅神蹟咁已經死咗4日喪禮都辦完啦，已經喺墳墓裏邊咁都可以出翻嚟咁而亦都有好多人係硬心嘅，嗰啲法利賽人祭司長等等咧，咁佢就諗點樣捉拿耶穌。見到咁大嘅神蹟，更多人信佢就捉拿佢咁今日再睇落去咧，12章咁先睇頭9節頭8節啦，關於咧瑪利亞獻香膏嘅事咁瑪利亞就係拉撒路嘅家人嚟噶啦，馬大馬利亞同埋拉撒路。咁我哋讀一讀1至到8節，我哋弟兄一節姊妹一節輪流讀弟兄先讀好，請讀。逾節前6日，耶穌來到伯大尼，就是他叫拉撒路從死裏復之處。有人在那裏給耶穌獻餅。瑪利亞就拿着1斤極貴的真哪噠香膏，抹耶穌的腳，又用自己的頭髮去擦，屋裏就滿了膏的香氣。說：這香膏為什麼不賣30兩銀子，周濟窮人呢？耶穌說：由他吧，他是為我安葬之日存留的。係啦，咁呢8節都係聖經裏邊一個出名嘅事例，關於瑪利亞獻香膏。當我哋研究瑪利亞獻香膏咧，其實馬太同馬可咧都有記載一個女人去獻香膏咁呢度就講明咧，呢個係伯大尼嘅瑪利亞同馬大同拉撒路係一個家人關係嗰個瑪利亞，講埋個名就係瑪利亞咁其實究竟馬太馬可嗰個女人冇記咩名，係咪就係呢個瑪利亞咧咁有唔同嘅睇法嘅。因為我哋參考啲經文先啦，馬太福音嘅話就26章啦。嗱，咁第6節開始咧就講喺伯大尼嘅地方都係伯大尼咁有個女人咁都係拎極貴嘅香膏嚟啦咁亦都有門徒咧不喜悅就係何用這樣枉費香膏去賣好多錢，周濟窮人，都講周濟窮人耶穌亦都講咧常有窮人同你同在，不常有我咁為佢安葬而作嘅咁馬太馬可又講咧普天之下傳福音咧要述說呢個女人所行嘅作紀念。咁馬太馬可又講呢句，咁約翰福音冇。咁點解有啲人覺得係兩件事，有啲人覺得一件事咧？個原理就係話咧喺馬太福音咧上文咧第2節嘅時候，啲人想捉拿耶穌。第2節佢哋逾節幾多日馬太嘅版本話過2日係逾節咁但係你約翰福音咧話逾節前6日，咁所以呢度咧個日子上呢度之前啲人想捉拿耶穌咧係過2日就係逾節啦。咁下文啲人咧祭司長、民間長老聚集就捉拿耶穌，就嚟過節就唔可以恐怕生亂。之後就係呢件事件。咁馬太呢度好似連住咗，呢度話過2日逾節之後先至記呢個女人獻香膏咁但係約翰福音咧頭先12章嗰度話逾節前6日雖然都係伯特利係嘛，都係個女人，都係獻香膏，都係有門徒不喜悅都係話嗰啲窮人安葬等等嗰啲係咪咁但係呢個日子好似有啲唔同。咁而馬可同馬太一致嘅都係逾節前6日嘅，喺14章嗰度過2日係逾節，約翰福音就6日咁所以呢個女人馬太馬可話一個女人，究竟係唔係就係約翰福音嘅瑪利亞咧？咁有唔同睇法，我個人認為係同一個嚟嘅
咁同一個，因為啲細節太似都係獻香膏。咁獻香膏呢件事係一件好罕有嘅事成瓶咁樣抌去耶穌嘅頭上。啲語句門徒不喜悅，或者耶穌為佢講翻說話，為咗安葬而作嘅個信息都係一致，內容都係一致。咁所以我認為同一件事。但係如果認為同一件事，你就要解釋一個問題，就係嗰個日期嘅點解會有唔同啊？咁我哋認識馬太、馬可福音咧，其實佢哋唔係按時序去寫嘅路加、約翰就按時序去寫咁所以馬太、馬可咧，當佢記載呢件事嘅時候咧，可能咧與之前2日啲人咧將會捉拿耶穌，耶穌預言咗啦，啲人真係捉拿佢啦。呢個係與之前2日，但係中間插入呢件事咧，第6節呢度咧就唔係與之前2日，就係前6日嘅事。咁點解插入呢件事咧？係咗講明其實耶穌知唔知自己將要被殺？係啦，因為呢度係預言啊嘛，你哋知啦，過2日預言我要交俾人啦，將佢十架啦。咁記翻呢件事係為咗表明，因為呢件事嘅其中一個重點就係佢為我做嘅係為咗安葬而做嘅，所以將類似嘅嘢集合埋一齊記，就係耶穌都知自己就嚟死，耶穌好快要離世，耶穌都明知嘅，就擺咗喺嗰度。咁所以咧，馬太、馬可咧記一啲事嘅時候咧，佢係將類似嘅嘢擺埋一齊。就唔係按時序去記。咁馬太、馬可福音書咧，唔單止呢一度，有好多個細節都係唔按時序記嘅。路加講明我按時序寫，約翰都係按時序寫嚇。咁所以咧個日期上可以有唔同，而插咗呢件事。咁所以呢個係一個解釋。咁有啲人認為，因為呢個日期呢度係過2日，嗰個係過6日，所以就應該2件事。呢個咧就唔係馬利亞。咁我認為係同一個啦。咁所以咧，我哋有時聽到嘅時候咧，唔同嘅講員嚟我哋教會講呢段經文咧，講瑪利亞獻香膏或者有個女人獻香膏，有啲講員會認為2個嘅，有啲講員認為1個嘅。個原因係咁，不過唔緊要，其實大家都唔知，交天假先知。咁但係1個好2個好啦，總之有個女人獻香膏俾耶穌啦，呢度就咁啊，約翰福音話有瑪利亞啦。咁我認為同一個，因為啲細節都一模一樣嘅啲語句都一模一樣咁都冇緊要即係唔係好絕對嘅嘢，因為我哋都唔清楚究竟聖經記載係2個定係1個咁但係我認為係同一個咁翻嚟咁約翰福音就係為咗補充，其實嗰個女人就係瑪利亞，就係補充呢件事咁所以佢將佢個名咧寫咗出嚟咁當耶穌叫拉撒路復活，其實上一章就係耶穌叫拉撒路復活，好近嘅呢件事，因為下文講到咧，佢獻完香膏之後咧，有啲猶太人咧知道耶穌喺嗰度就嚟，唔單止想捉耶穌，都想見下死裡復活嘅拉撒路。咁復活拉撒路唔係復活咗好耐啫發生咗呢件事，啲人出嚟睇咁所以同復活拉撒路咧係好近嘅事咁耶穌將要離世當時去到伯大尼，就係佢叫拉撒路從死裡復活嘅地方。當時馬大侍候拉撒路亦都一齊坐席，一齊個筵席咁你見到馬大嘅工作，佢經常做咩㗎？就係侍候，就係服侍，就係做啲務實嘅嘢嘅。即係之前一次出現馬大咧，就係除咗話頭先上文咧，我哋講叫拉撒路復活，再之前就係路加福音第10章裏邊咧耶穌經過個村莊，馬大就接待耶穌入自己家裏邊。佢因為侍候嘅事多，心裏邊又忙亂，佢成日都侍候嘅。咁當然佢路加嘅時候咧，侍候嘅事多，忙亂咗。就有啲責怪耶穌啦，點解唔打發佢阿妹嚟幫佢啦？咁瑪利亞喺主嘅腳前聽到呢件事件咁所以都得意嘅。馬大侍候呢度同邊有記馬大有侍候。咁但係其實講愛主咧，成章經文講愛主，瑪利亞獻香膏講愛主，去盡力去愛主。其實馬大都唔係唔愛主嘅，馬大唔係愛主，佢呢度侍候其實都係一個服侍嚟嘅，冇話唔好喎。聖經記有記馬大侍候咁所以當我哋話去回應主嘅愛嘅時候咧，服侍主。侍候主都係其中一種嚟嘅，都係其中一種嚟嘅。當然，如果佢忽略咗喺主嘅腳前聽到唔理解瑪利亞咧喺主嘅腳前聽到更加寶貴呢個就係佢誤解咁但係侍候本身都唔係錯事，侍奉係好嘅。當然，如果你侍奉同埋親近主兩件嘢比較，咁淨係侍候而唔去親近神咁唔好啦，係嘛？有時我哋就係聽主講嘅道，就唔係咁做。有啲人中意做嘢，唔中意坐低去聽，係嘛？咁但係坐喺主嘅腳前聽到係耶穌認為不可少嘅一件，係上好嘅福分。咁但係咧，馬大侍候都唔錯嘅，其實佢都愛主嘅，即係唔係一件壞事嚟嘅侍候。咁拉撒路亦都喺度作一個見證啦，坐喺度嘅見證嚟噶啦。啲人嚟
去認識耶穌，叫佢復活啊。咁但係呢個時候，瑪利亞就做一件事咧啊。聖經描述攞一斤極貴嘅真哪噠香膏抹耶穌隻腳，用自己頭髮去擦，屋裏就滿咗膏嘅香氣啊。咁啊，呢個就係如果係同一件事嘅話，呢個係後來耶穌講，去普天下全方都要記呢件事啊。佢所做嘅係一件好寶貴嘅事嚟嘅，係一件美事嚟嘅。馬太馬可嘅講法啊。咁佢做啲咩？一斤極貴嘅真哪噠香膏啊。咁呢個極貴，當然係嗰個金錢嘅價值啊，好高。因為下文啲門徒一睇就知道價錢啊。猶大好知道啊，呢啲香水嘅價錢啊，真哪噠香膏30兩銀子啊。咁啊計翻出嚟係一個人1年嘅人工嚟，一年嘅人工喎，係嘛？咁今日一個人1年嘅人工，如果我當你1萬零2萬蚊啦，係咪？嗰度10幾20萬嘅，1萬2萬蚊咪10幾20萬咯。咁10幾20萬嘅喎，一下子耶穌經過嘅時候就一下喎，香膏即係好似香水飄喺耶穌啊呢度啊，用抹耶穌嘅腳，用頭髮去擦啊，咁啊飄喺耶穌嘅頭上。馬太馬可嘅講法啊，咁就一下10幾20萬，即係我哋好少啊，一下子攞10幾20萬出嚟喎。你會唔會一下子攞10幾20萬出嚟就用咗佢咧？係嘛？咁即係除非你好有錢啦，係嘛？但係即係好大筆錢嚟啊嘛，1年嘅人工嚟喎，做1年嘢儲咗咁辛苦係嘛？一下子即係我哋有幾可拎10幾20萬出嚟咧？可能係人生啲大事啊，係咪？咁可能係你結婚嘅時候，你要大排筵席啊，要安排個婚禮啊，10幾20萬咁拎出嚟一日咁啊處理咗佢啊，咁都好重要嘅一件事係嘛？咁或者你可能住屋裝修啦、買樓啦，一啲好多錢出嚟，一下子又用好多錢啊。咁啊醫療需要啦，嗰個人生死嘅時候係咪？話屋企人有病咁10幾20萬都要拎出嚟，或者自己有病咁你都要拎出嚟啊嘛。咁一筆錢1年嘅人工一下子用咗佢，都好少可嘅。咁但係瑪利亞就願意用喺耶穌嘅身上，一下子10幾20萬，咁亦都唔簡單，即係佢好盡咁樣一下子。仲有其實呢件事嗱，如果你話結婚咁冇辦法啦，人生必須嘅係咪？未必你想擺酒，你阿爸阿媽想擺，你都要擺㗎啦，係嘛？咁有呢個需要，家庭嘅需要係嘛？你話住屋咁都係一個需要係嘛？咁有人病咁嘅醫療都係一個實際需要。佢翹喺耶穌嘅頭，或者抹佢隻腳，或者屋裏面滿咗香氣，呢件事唔係咁即係點話實際嘅事嚟嘅喎。一下子拎10幾20萬出嚟，而家唔係話做咗一件好實際嘅事，就咁就一下子好香咁咯。就好似你送嘢俾人送扎花咁係咪？咁花都幾百蚊啦，但係佢都10幾萬，即係做乜嘢拎10幾萬出嚟為咗對方開心，一下子好似送扎好大嘅花又好，或者點樣都好係嘛？咁我哋人好難理解啊。咁當然啦，耶穌就話佢做嘅一件美事係馬太馬可裏邊。咁人就係咁樣樣噶啦。當佢愛對方嘅時候，愛慕係嘛？當然佢呢個就唔係一個拍拖嘅關係，男女結婚嗰啲關係，係佢對主嘅尊敬嘅敬愛。佢願意為咗主呢位主，佢復活咗我嘅兄弟啊，佢係值得尊崇啊！1年嘅人工一下子喺耶穌嘅頭上腳上，屋裏面係尊榮耶穌嘅，佢願意咁樣做，我哋都係好難以理解。即係喂，使唔使咁盡啊？愛耶穌使乜愛到咁盡啊？嗱。有啲人可以為愛人去付出好多，係嘛？你譬如拍拖結婚嗰啲係咪？咁你買扎花咁都幾百蚊嚇，咁你可能食咗佢啊，覺得枉費係咪？又或者有啲人咧，可能求婚嗰隻戒指咧係嘛？求婚隻戒指係鑽石啊嘛，咁啊小弟咧求婚嘅時候咧係嘛？咁啊傳道人冇好多錢嘅啫，我哋你結婚都用好多錢，邊有咁多錢買戒指係嘛？都買咗丁屎咁粒，係鑽石都係鑽石，不過都唔係6位數5位數嘅，即係1零2萬蚊嘅啫，買味好大，但係都表達下心意啦。但係對我嚟講，我都有啲肉赤嘅啊，因為唔好多錢嘅，你要結婚啊，你要住屋啦，係嘛？咁但係你冇話你求婚，你有呢個表達嘅需要，表達愛意嘅需要，燒錢，希望佢快樂，希望佢其實坦白講，我用咩佢都制啦，我認知啊。你都去到嗰個地步啦，係咪？都將要結婚，大家知道佢年紀啊，差唔多都係拍拖結婚嘅基督徒係嘛？你求其拎隻汽水罐出嚟，佢都求婚都 OK 嘅，係嘛？咁但係係嘛？咁你為咗表達，你就唔會咁樣做啦，你就唔會求其啦，係嘛？咁你都係攞啲即係好嘅嘢出嚟。咁我啲肉赤買嘅時候，揀嘅時候大隻啲、細隻啲。
咁我認為我都盡咗力㗎，因為冇辦法，冇咁多錢啊嘛。咁如果6位數咁清個袋唔使結婚嘅，所有嘢唔使做，冇咁嘅錢啊嘛，係嘛？少少你啊，都係一個心願。咁都係。咁我聽佢弟兄姊妹求婚，哇！戒指有啲即係一卡大隻啲啊，鑽石係嘛？即係可能接近6位數啊，要係嘛？使係嘛？6位數係嘛？有啲弟兄姊妹有錢啲啊，當然係嘛。我聽過啲弟兄姊妹送嘢俾老婆，好豪爽喎，送個名牌包包6位數手袋。我未試過，我老婆啲袋全部淘寶啊，佢我明白都有少少貴極都係千零2000蚊嗰啲一個袋啦，係咪都算好貴對我嚟講，位數唔係6位數，送佢老婆係嘛？結婚周年啊，為佢開心6位數，當然佢揾得錢啦，已經後來已經係做嘢做好多年嘅係嘛？咁啊，即係對我嚟講，哇！你真係好愛你老婆，厲害啊嘛！咁我唔知你送禮物咧，送得最貴送俾人係送咩？送俾佢氹我開心啫喎，唔係咩實際嘢喎，係嘛？名牌包包嘅鑽戒咩都好係嘛？哇！呢啲嘢真係唔係我哋唔係有錢人，但係個價值好多咁拎出嚟都唔簡單咯，係嘛？因為聽過弟兄姊妹求婚，咁啊撒母耳團有一對弟兄姊妹求婚，直升機求婚，半島酒店有直升機服務嘅，得個圈係嘛？5位數得個圈，成萬蚊坐嗰10幾20分鐘，貴過搭飛機。天空求婚，仲要一上飛直升機，其實個環境係點啊？直升機環境係點啊？係好嘈嘅，聽佢講嘢，所以佢好有心思啊，整定一本嘢俾佢揭嚟睇嘅，有啲相啊，嫁唔嫁俾我啲咧，喺度揭逐頁揭。咁哇，我聽到哇，直升機求婚好嘢，俾我服住你，一下子啊，佢係咪有嫁俾你嘅？直升機哇咁樣吓，咁我就覺得使唔使啊？係咪？咁但係你唔好理，人哋覺得值，佢覺得值得噶。我哋覺得使唔使啊？咁有啲嘢咧，好難係用嗰個實際嘅去衡量嘅。係嗰筆錢食咗佢咧，嗰筆錢用喺邊度咧？係咪買啲咩咧？一下子咁嘅經驗咁樣係咪？你唔好理人哋覺得值，我哋難以理解係咪？咁啊，是一件美事咧，就係咁樣，對方快樂。係一件美嘅事，你難以理解嘢，佢做乜嘢啫？啲香膏就一下子，即係你難怪啲門徒咁樣，使咩咁枉費？講嚟講去係咪？即係為咗主一下子抌咗咁多錢，就1年人工抌出嚟，為咗主快樂，就係咁嘅，就冇實際用，唔係話為教會添置啲乜啊，為個團隊添置啲乜啊，呢啲咁嘅病冇啊，冇用，冇實際功用嘅完全。不過主喜悅啊，佢表達對主嘅敬愛就拎出嚟，就係咁。即係難以理解嘅啦。咁但係呢件事係好，即係喺主嘅心中就係話我傳福音傳到邊度都要紀念喺馬太馬可嘅版本。點解傳福音要記呢件事咧？就係呢個就係主要藉着呢件事提醒我哋基督徒愛同神嘅關係係一種愛嘅關係，唔係一種咁功能性嘅關係啦。當然我哋信耶穌得永生係咪啊？主真係俾我哋有益處嘅就係有生命永生。有豐盛生命，罪得赦免啊，將來去天堂啊，呢都係實在主俾我哋嘅。咁但係呢個女人所表達嘅唔係一個實際嘅功用，佢可能係感恩啦。佢兄弟啊，耶穌啱啱叫佢兄弟從死裏復活，主竟然愛我哋到咁嘅地步。其實上一章佢哋都同主嘅關係顯露係，當佢揾耶穌嘅時候話，主所愛嘅人病了啊，佢知道主好愛佢哋家庭啊。上一章聖經咧，11章開頭嘅時候。主素來都愛馬大馬利亞同埋你嘅兄弟拉撒路，素來都愛。佢明白主咁愛我，佢都願意愛翻主，所以用咗呢下香膏，一下子唔等使嘅呢啲嘢絕對係，一下子用喺耶穌嘅頭上，耶穌好喜悅。以後全方位要記呢件事，因為所謂福音係我哋同神嘅關係，主好愛我哋，為我哋寫十架，我哋入去愛主。我哋應該盡心盡性盡意盡力愛主，呢個係互相相愛嘅關係，而唔係淨係得功能神啊攞嘢啊祈禱啊聽我啊俾我啊俾我永生啊俾乜嘢啊，而係主好愛我哋，我哋係愛主嘅。所以耶穌咧佢好喜悅，並且要讓我哋傳福音嘅時候咧要提呢件事。其實同主嘅關係係呢一種關係，唔係淨係一種功利式交換式嘅關係，愛嘅關係。咁所以話好難以理解啊，瑪利亞獻香膏啊！一下子就1年人工啊嘛，就讓到耶穌有呢種嘅香氣。
咁我諗就喺應用上咧，有啲基督徒都會好盡咁樣獻啲嘢俾神嘅啊，咁都係別人難以理解嘅。舉個例啊，有啲人去做傳道人、做宣教士咧，係嘛，大好人生啦，可能咁啊，其他人都唔理解。咁我讀到喺大學唔讀，人哋都覺得好難理解。我一唔讀大學嗰下咧，其實我啲中學同學，我 year one 噶嘛，讀完一年大學我就走去讀神學。啲中學同學都仲有 keep 住個關係聯絡噶嘛，佢哋會知噶嘛呢件事，我話俾佢哋知咯。我冇讀啦，下年中學同學聚會，咦，你如果讀神學嘅都冇讀科大嘅，大家都會知。咁有啲人會覺得，喂，佢搞錯啊 ！A level 讀得咁辛苦係嘛？我考 A level 兩科主科，一科 A 一科 B 入到去科大係嘛？喂，你唔讀俾個位我啦，即係你咁樣講，嘥料讀咁多書做咩啫？係咪？我哋想入唔到，你入咗嚟走翻出嚟係嘛？即係嘥料你個人，即係枉費係嘛？咁啊，上個禮拜我講到有提及到有啲神學生咁啊，話本身喺地上高薪厚職啊，係咪？真係讀完嗰個 Global Business 啊，做嗰啲投資銀行啊等等係咪？啊，佢都可以擺低一齊咁讀神，啲人都會覺得嘥料啦，人工幾高咁樣就咁有個醫生又話嚟緊啊讀神學，啲人都會覺得嘥料，讀咁多做咩啫？讀醫科係咪賺好多錢？我就去讀神學係嘛？咁啊，人難以理解，啲人將自己生命獻上，咁傳道係其中一類，宣教士係另外一類，又係好難以理解佢哋為耶穌獻上。佢哋喺香港可以做傳道啊，香港做傳道得㗎，點解要去海外啫？點解喺啲貧窮嘅地區啫？點解要學人哋啲話啫？啊，點解咁難都要去克服個文化嘅差異，要去嗰度啫？咁佢睇到個價值，主要愛我，為我死咗啦，我個生命都屬於神，主想點用就點用咯。咁啲人就覺得枉費，哇！你成世人就去咗一個唔知咩地區，窮鄉僻壤係嘛？咁啊成世做10年、20年、30年喺度做到死嗰啲人，使唔使咁樣啊？嘥晒，都難以理解咁樣。又或者咧，對我哋一般弟兄姊妹嚟講咧，有啲弟兄姊妹獻上自己去喺教會裏邊參與侍奉，人哋都難以理解。你大好青年咧，多啲時間去進修啊，搵多份 part time 賺多啲錢啦，翻嚟教會侍奉啊嘛。有啲人都難以理解。咁我話主愛我個生命主想我咁樣做，我咪咁做咯，係嘛？都難以理解。啲人瞓下覺嗰個休息考過去旅行嗰個啦，啲時間喺教會嗰度難以理解。又或者咧，有啲信徒咧。咁啊，為咗個教會咧，我聽過，教會要建堂嘅時候，通常我哋教會都試過啦，即係以前得3M，之後就有3M係嘛，咁而家都坐差唔多滿咯，係咪？咁我都想，如果再唔夠位咧，大家都好想，如果有個大嘅地方更好啦。分兩堂崇拜，我感覺都係，就係分開弟兄姊妹，又少啲見面係咪？分咗2堂啊嘛，啊，分開咗係嘛？咁同埋個氣氛又冇咁好啊嘛，一散開咗聚會，啲人數少咗，就冇咁好，釋放完又 double 咗係咪？咁因為個地方唔夠咧，就焗住要翻2堂。如果大啲地方好，咁我都聽過唔少教會當佢哋要建堂嘅時候，買地方，買地方好多錢。有好多基督徒咧就將佢積蓄好多，當然唔係全部，不過積蓄好多一部分，可能6位數啊，有啲有錢啲可能7位數啊，係咪啊？亦都有啲咧老人家，我聽過，人哋教會唔係我哋自己教會，佢賣咗啲金器去奉獻，即係好似大衛咧嗰陣時獻好多金俾神啊。有都鼓勵啲人獻嘅時候，啲人呢啲金銀獻俾神，或者起會幕嘅時候都係啲人拎晒啲金銀嗰啲嘢出嚟獻俾神，賣金去奉獻俾教會。當然我哋就會提醒，如果老人家咁樣做，同你仔女溝通清楚先。你一下賣咗好多金喺奉獻箱度，冇得後悔喎，呢件事翻到轉頭係咪？等你啲仔女佢唔理解佢埋怨教會咧，又有啲難處，可能家庭都有啲難處。咁你當我哋欣賞嘅。但係啲人真係同仔女溝通完咩都好啦，可能啲仔女唔知咩都好啦，佢嘅意願啊，佢覺得我積財在天啊，一下子抌落去咁就哇6位數7位數咁啊，讓到教會咧可以被建立，因為覺得積財在天，有啲人咁樣去做，但係人哋好難理解嘅，親仔啊，為咗主嗰啲錢可以好多用途，食咗佢啊，住咗佢，或者留俾啲後人係咪？你一下子咁樣好多錢抌出嚟。咁我覺得同啲仔女交流清楚係好嘅，唔好俾佢哋誤會咧，糊裡糊塗咁啊啲錢俾人呃咗咁樣係咪？個騙案咁以為係咪？你教會梗係唔會呃人錢啦，你搞清楚先。咁啊，但係無論如何，有啲人就係好樂意，一下子就係咁。咁我喺神學院去教書，亦都收過一筆奉獻咧，前2年係咪？有人奉獻俾神學院，一下子奉獻咗70萬，即係遺產嚟嘅，即係佢親人包天家。咁喺加拿大一個斯泰溫哥華，我都唔識佢。咁佢個家人嚟世，又奉獻啲金錢啊，就遺產咁俾我哋神學院。咁我哋都難以理解，哇，幾廿萬就不過。
即係可能其他人會覺得好難以理解。哇，70萬可以用好多用途，70萬你自己攞去用去好多用途，係咪？就奉獻咗去15年，啲人有啲遺產咧就一部分就俾教會，俾15年，好大筆咯，係嘛？使唔使啊？好多人覺得枉費。咁係嘅，即係有好多人都難以理解嘅。不過嗰啲人嘅心裏邊就諗一件事，即係主愛我嘛，愛主啊嘛，咁我覺得值得嘅。其他人係好難以理解到佢點解會咁樣做。咁呢啲係一啲情況啊。咁所以我哋基督徒都係，我哋為咗主擺上嘅。呢度瑪利亞好盡，一斤極貴嘅真哪噠香膏，係嘛？呢個真嘅即係純嘅意思啦，唔係假，唔係真假嘅問題，係純嘅。個原文上面係好純嘅，濃度好高嘅，價值高啲嘅啊。咁佢成斤咁樣拎出嚟啊，馬太馬可就一個玉瓶啦嚇，載住打破個摔碎個玉瓶，一次過獻上，冇保留，完全獻晒。咁啊，抹耶穌隻腳，用頭髮去擦。嗱，除咗話個價值高咧，瑪利亞獻香膏亦都唔係一個姿態，就係話我而家呢度成年人工啊，我施捨俾你啊，耶穌係咪啊？我啊在上，你在下，我賺多錢啊，益下你啦，係咪啊？捐俾你啦，係咪啊？唔係，佢呢度聖經話去抹耶穌嘅咩啊？腳，用頭髮去擦，呢個係一個佢好謙卑嘅呢個態度，因為腳係污糟嘅。喺古代世界更加唔係有啲我哋啲襪頭鞋啊，着晒襪咁啊，隻腳係更加污糟。所以佢抹耶穌嘅腳，攞頭髮去擦啊，屋裏邊又滿咗香氣。咁佢願意做啲卑微嘅嘢喺耶穌身上，唔單止係嗰個香膏嘅價錢，佢個態度，一咁多出嚟都仲要謙卑地，主啊，你配得嘅，我係希望服侍你嘅，希望你得尊榮咁嘅心，而唔係高高在上。我咁多拎出嚟啊，你尊重我啊，我拎咗咁多錢出嚟，好似人哋啲籌款咧，拎張大支票出嚟係嘛？我而家捐幾多百萬啊，俾呢個機構啊嘛，我幾叻，我幾好，唔係佢謙卑地去抹耶穌隻腳，用頭髮去擦，頭髮都代表一個榮耀啦。聖經裏面古代世界已經係女人嘅長髮嘅榮耀，攞頭髮去擦，當攞啲頭髮係當係點樣抹嘢噶嘛？啲頭髮去擦，你都難以理解啊嘛！啲姊妹長頭髮啲，你點樣攞頭髮去擦一啲嘢？你攞長頭髮先得啦。咁你嗰個動作或者係成件事，你都好擺低咗自己，去讓到主得到喜悅，即係好卑微啊！成件事好卑微啊！咁啊，讓到主咧就得到喜悅。咁所以佢唔單止係好貴嘅一下子拎出嚟，唔等使咁好似一下子，並且好謙卑啊！所以好厲害嘅呢個個心態同埋所見上嘅係好難得，真係啦。所以主話要紀念呢件事啊！咁我哋去想咧，我哋都係為主愛我哋㗎。我哋今日又願意為主擺上啲咩好盡咁為主去擺上啊！並且好盡又唔係驕傲，我幾盡，睇下我擺咗幾多出嚟啊！睇下我幾威，唔係謙謙卑卑啊！主用得着嘅話啊，我哋樂意嘅。最緊要主喜歡啊！咁所以佢呢種愛主嘅心懷係好厲害啊！咁啊，當然下文有門徒啊嘅睇法唔同啦啊！咁啊呢度話有一個門徒就係將要賣耶穌嘅加利猶大，馬太馬可就有好些門徒嘅，所以唔單止猶大嘅，其他門徒都有類似嘅睇法。見到呢個女人所做嘅嘢啊，馬太馬可嘅家具何用這樣枉費嘅？啲門徒講嘅嘥咗啊！一年人工一下子打碎咗，一下子就用咗，嗰度係好貴嘅價值啊！嘥了，何用這樣枉費咧？係嘛？仲有呢個香膏，一下用喺耶穌身上，喂，點解唔賣咗佢30兩銀子周濟窮人咧？一年人工10幾廿萬喎，你可以幫幾多個貧窮人咧？好實際喎，係咪？你一下子就好開心地用咗，實用功能上面10幾廿萬係可以幫到好多人溫飽。教會做周濟工作，或者去做扶貧嘅工作，去幫到世界上好多實際嘅需要。所以呢度喂真係嘅，周濟窮人有實際功用啊嘛。咁你咁樣係唔實用啊嘛啊。咁當然啦，馬太馬可嘅講法，耶穌話呢個係一件美事啦啊。翻去嗰度睇下啊。唔好難為呢個女人啊！佢話咁樣講就不喜悅，何用這樣枉費啊？可以賣好多錢周濟窮人啊！門徒見到不喜悅啊！耶穌明白門徒嘅意思，點解難為佢咧？啊，為呢個女人說話，我哋講啲說話，其實瑪利亞聽到，即係瑪利亞都幾慘嚟㗎，拎晒咗佢出嚟，希望主明白啦，主愛主啦，主喜歡就得啦吓，謙卑卑咁去做。
啲人仲要俾說話佢聽，你搞乜嘢啊你？啊，你明明自己做乜，你傻咗啊？係嘛？呢啲好貴嘅嘢噶嘛，嘥晒係嘛？耶穌話點解難為呢個女人？佢哋啲說話原來背後都難為咗佢，因為啱啱先做完，你即刻就柴台啊嘛，而家即刻就話誒嘥晒料啊嘛，即刻講說話俾佢聽，覺得佢唔啱，覺得佢傻啊，咁咪難為。咁但係主就為瑪利亞講說話，點解難為佢？主亦都知道瑪利亞嘅需要，要捍衛佢啊，企喺佢入邊，佢做得好嘅時候，主為佢講說話啊。咁所以有時都幾得意喎，即係瑪利亞呢度有好貴嘅獻俾耶穌，有好謙卑嘅獻，獻完仲要冇人識欣賞，俾人去唔明白誤解，嘥料，你個人傻咗啊！俾人講說話俾佢聽，佢咁愛主，都面對啲咁嘅難處。咁當然耶穌就為佢講說話，主係知道嘅，邊個人愛佢，主係知道嘅嘛，咁啊為佢講說話啊。咁佢所喺我身上做嘅一件美事啊，美頭先我有講，美事就唔係講實際啊嘛，呢度講實用啊嘛。周濟窮人，咁耶穌梗係知啲錢有價值可以周濟窮人啦，但係呢件係美事嚟噶嘛，係美好噶嘛。咁所以美事有時就係好難去用嗰個實際功去衡量。頭先我所講嗰啲例子，買扎花實唔實際啊？姊妹覺得實際嘅，喂，咩唔實際啊？係嘛，好開心噶嘛，咪實際咯，係嘛，開心一日噶，可以真係成日都開心，插咗喺屋企開心一個禮拜噶，係咪？立晒頭啊，姊妹幾百蚊啦，開心一個禮拜，咩唔實際啊？大兄覺得，一個禮拜都謝啦，係嘛，花啫嘛，唔一定要擁有啊，出街望下咪得咯。唔同啊，送俾我啊嘛，心意表達啊嘛，好開心噶嘛，係嘛？你母親節啊，你仔女送啲花俾你都好開心啊，開心成日啦，真係係嘛？佢有我心啊嘛，個心喺嗰度啊嘛。唔實際嘅喎，係咪？食咗佢啦，係咪？攞啲錢啊，個餐食 upgrade 個餐，咪食好啲咯，係咪？使咩咁樣係咪？唔係啊，美啊嘛，有時就係咁噶啦，即係唔實際嘅嘢，你就唔好睇少啊嘛。我哋呢啲男人啊，我哋好實際嘅啫，嘥料嘥錢啊。但係實際上咧，其實一件美事嚟嘅，耶穌好喜悅啊，好好啊呢件事，讓到主好快樂啊。咁所以其實耶穌為講說話，因為常有窮人和你們同在，只是你們不常有我。你要周濟幾時都係周濟，但係耶穌就嚟死啦咁佢就嚟要離世安葬係嘛。咁所以咧呢個時候咁樣獻上係一個好及時嘅獻上，咁係好寶貴嘅一件事咁翻返去約翰福音裏邊咧，咁所以啲門徒咁樣講咁喺馬太馬可係眾數，其他門徒都有咁樣講，而猶大都一齊咁樣講。當然猶大講咧有佢嘅唔同嘅意思，其他門徒咧就係實用功能嘅，就係呢啲嘢嘥晒。但係猶大就話：喂，賣32兩銀錢周濟窮人啦。咁如果真係賣咗周濟窮人啲錢，邊個 keep 啊？就係猶大 keep 啊，因為佢管住個團隊嘅錢囊嘅，但係佢成日偷裏面啲錢嘅，賣咗10幾萬啦，擺喺耶穌團隊裏邊周濟窮人啊嘛，佢自己就成日穿櫃咁底嘅。所以佢成日諗咧，其他門徒或者真係顧念窮人嘅，但係佢根本連個人顧念窮人都不是嘅。佢想攞咗人哋奉獻俾耶穌嘅錢肥己，呢個真係好邪惡啊！呢件事，嗰個人奉獻好多喺耶穌嘅身上，佢覺得嘥料，仲要諗住立咗佢嚟益自己，偷嗰啲人哋奉獻俾耶穌嘅嘢，人哋奉獻一大筆錢去奉獻商係嘛？嘥料，佢仲想偷入邊啲錢添啊！唔單止覺得唔實用，係想偷添，所以佢哋就好邪惡即係佢講呢句說話好邪惡，佢係想攞入邊啲錢佢經常都係偷錢嘅一個賊咁所以佢講呢句說話係因為好大筆錢，佢好貪心咁所以唔抵得人哋嘥咗咁多喺耶穌身上，係因為佢貪婪，所以佢更加唔會明白得到瑪利亞嗰種對主嘅愛。你完全理解唔到，對佢嚟講，喺佢嘅眼中只有錢嘅啫。後來佢賣耶穌咁出賣耶穌30塊錢，唔係30兩30塊啫只係1個月嘅人工嘅30塊錢賣耶穌。喺佢眼中只有錢，當耶穌冇利用價值，可以將主都賣埋。即係咁樣嘅人，佢有乜可能會明到一個愛主嘅人為神所做嘅嘢？根本兩套價值觀嚟嘅，兩個世界嚟嘅。瑪利亞心中就係主喜悅，猶大嘅眼中嘅錢袋落自己袋，想揦埋嗰啲錢，就係為自己利益去諗嘅啫。咁更加唔會理解。其他門徒實用主義都唔理解即係點解唔周濟窮人？咁但係耶穌作為受嗰個我哋嘅主，當有個人愛主嘅時候，
哇咁樣去為主擺上佢嘅人生又好啊，時間又好啊，金錢又好啊，去侍奉神啊，冇人明白都好啊，好委屈啊，做宣教士咩都好啦，係咪？主係好喜悅，主係知道晒，主為佢說話，主悅納呢件事啊，咁啊，所以主話由他吧吓，佢係為我安葬之日存留嘅吓。咁其實瑪利亞知唔知耶穌將要死咧？啊，實際上耶穌喺傳道嘅生平，經常同門徒講佢將要離世，第三日復活。不過其實耶穌釘十架前，我相信冇一個人明。佢哋俾耶穌捉拿之前咧，啲人都唔知道耶穌會將要釘十架，所以佢哋會失望。耶穌俾人釘咗十架，啲門徒都好灰心。其實耶穌一早講咗佢要死同埋復活嘅。咁我個人認為瑪利亞其實都未必理解呢件事，因為佢都冇講啊，耶穌我而家做喺你身上就係為咗你安葬完咗，你就嚟死啦，想佢做。係耶穌藉着呢件事再一次表明，其實我就嚟死啫。佢咁樣做咧，其實因為我就嚟死吓，就嚟死嘅人咧都需要一個香膏，咁所以佢而家獻咗先。其實死咗之後先要嘅啫，個屍體嘅問題啊嘛。咁佢話佢為我安葬嘅人做，咁你都未死，點會需要葬啫？我相信瑪利亞都未必明白嘅。不過耶穌係透過呢個情況，就藉此去講明佢將要離世。咁啊，所以由他吧，佢係為我安葬嘅人係存留。常有窮人同你同在，只是你們不常有我啊。咁呢句說話咧，亦都俾我哋反省啦。常有窮人同你哋同在，只是你們不常有我。呢度有兩種嘅常有啊。咁啊，主同埋窮人係咪？我哋作為一個侍奉嘅人咧，侍奉嘅需要就係嗰啲人嘅需要啊，永遠都有嘅。傳福音嘅需要，教會服侍別人嘅需要，各樣嘅事工嘅需要，永遠都有。但係我哋同主嘅關係咧，其實更加重要嘅。即係如果有得比較嘅話，更加重要。所以我哋唔好淨係顧住侍奉主，而唔去親近主、愛主。你對主嘅愛親近呢樣嘢，比嗰啲其他人嘅侍奉服侍嘅需要更加嚟得重要喺主嘅眼中啊！常有窮人同你同在，只是你們不常有我。咁最緊要嘅嘢就係有主先啦。咁當時嚟講，因為耶穌就係要死啊嘛，顧念窮人，將來慢慢顧念啊。主耶穌就係要釘十架。咁但係呢個比較級咧，俾我哋認知到，其實親近主咧，比做好多實際嘅侍奉更加重要。咁所以我哋侍奉人員咧，最關鍵，我哋每日都應該去思想神嘅話語嘅，去親近佢嘅，去領受神嘅話語。呢個比我去做好多嘅事工咧更加重要。同埋常有窮人同你同在，只是你們不常有我。提醒我哋靈修生活啊，即係應用上，我哋先去親近神，領受同神嘅關係，之後再做無限做嘅福音工作。咁唔好忽略咗咧同主嗰種嘅關係啊。咁呢個係瑪利亞獻香膏嘅事咧啊。咁提我哋應該愛主。咁我哋去諗啦，即係主好愛我哋，我哋有咩可以為主獻上？瑪利亞好盡，一下子為主喜悅就擺上。咁我哋係咪一個只要主喜悅，我就願意嘅一個咁樣嘅基督徒？瑪利亞就把握呢個機會，主喜悅嘅事佢就願意去做。咁我哋嘅思想啊，今日有啲事可能係主喜悅去做，不過好難噶，好掙扎噶，咁樣付出好大噶，少啲休息嘅可能對你嚟講有啲掙扎係咪？呢啲假期呢啲 me time 係咪？休息時間係咪？或者金錢奉獻可能有啲宣教士啊，或者將來我哋獻堂我唔知幾時咧。如果教會真係有一日話，我哋就買個大地方啦，咁啊神感動弟兄姊妹就按你嘅感動奉獻啦，唔使過分勉強嘅，都按你嘅感動奉獻啦。咦？我哋可能有啲掙扎嘅，錢留喺自己身上，可能將來用啦，係咪？一個實際啊，你將來嘅需要啊，家庭嘅需要啊，父母嘅需要啊，住屋嘅需要啊，係咪？退休嘅需要啊，好實在嘅喺自己度。咁我哋係咪都可以打一個機會為主去擺上？但係我所講嘅就係唔使勉強嘅奉獻啦。我意思唔係話大家要成副身家咁去教會度嘅天堂係嘛？你自己去按主嘅感動去回應主得噶啦，亦都唔需要比較。大家嗰個心，大家有嘅經濟嘅能力都唔同，咁你有個愛主嘅心，主係知道唔同啊。咁所以我哋即係有啲乜嘢可以，我係為主擺上，係咪主喜悅，我就可以，只要主喜悅就得，只求主喜悅。調翻轉，有啲嘢主唔喜悅，我咪就唔做咧。我好着重主嘅喜悅，主唔中意我做，我就唔做。
呢個係另外一種嘅盡啦，係咪？主唔中意我可唔可以得罪我嘅主？唔係因為人哋點樣睇，或者呢個世界嘅運作係點？嗰件事因為主唔中意，所以我唔做。我求嘅係主喜悅，主喜悅我就做，主唔喜悅我就唔做。基督徒應該係咁樣，為咗討主嘅喜悅。咁而你討主喜悅，主係紀念嘅。因為將來咧，我哋會喺基督台前咧去審判嘅時候啊。佢話保羅就話，因為我哋將來基督台前受審判，所以我哋應該立志咧，一生人要討主喜悅。喺哥林多後書第5章，立志討主喜悅。討主喜悅嘅人咧，將來面對主嘅時候，佢會得好大嘅賞賜，因為一生人都係為咗主喜悅，唔敢去得罪神啦，做神唔中意嘅嘢，唔做神唔中意嘅嘢啊。咁所以我哋學習將個思維咧，就從咁樣做實唔實際啊，咁樣做會唔會帶嚟好多人嘅睇法唔同啊，好多難處，好多張力。調翻轉，主喜唔喜悅？只要主喜悅，我就做。好單純你同神嘅關係，主愛我，只要主喜悅我就做，主唔喜悅我就唔做。呢個就係我哋行事為人嘅一個應該判斷嘅一條問題。主喜唔喜悅咯？主唔喜悅，咁我唔應該做。其他人個個都做，我都唔好同合污，因為主唔喜悅。主喜悅好多付出，人哋唔明嘛，唔緊要，主喜悅我就去做。咁我哋學習瑪利亞呢種主好喜歡一件美事啊，天香膏啊，做咗主喜悅嘅事啊，呢個係好難得嘅一件事啊。好，咁我哋再睇啦啊。9至11節就涉及到又係拉撒路啦啊，因為拉撒路當時都坐席啊，馬大伺候啊，瑪利亞獻香膏。咁啊，讀一讀呢3節，弟兄姊妹一節輪流讀，請弟兄先讀，請讀。有許多猶太人知道耶穌在哪裏，就來了，不但是為耶穌的緣故，也是要看他從死裏所復活的拉撒路。因為有好些猶太人為拉撒路的緣故，會去信了耶穌。11章就係耶穌叫拉撒路，12章開頭就獻咗香膏啦啊。之後啲人咧，好多人知道耶穌喺嗰度就嚟啦。佢哋唔單止見耶穌，因為有一個神蹟太大啦，就係拉撒路復活，死咗4日，埋葬咗喺墳墓裏邊啦，仲走翻出嚟，即係太難以置信，唔係啱啱死嘅，埋葬咗你都走翻出嚟。呢個人大家知道死訊 pass away 過去咗，走翻出嚟，太難以置信。咁大家嚟唔單止想見耶穌，都想見下呢個耶穌所復嘅拉撒路啊！耶穌竟然叫佢從死裏復活啊！咁有啲人咧，因為拉撒路嘅緣故咧，就信咗耶穌，因為覺得哇，唔係神，唔係出於神，冇咁嘅能力啦。如果佢唔係彌賽亞，唔係基督，冇可能係咁。咁啊，信耶穌係基督啊！但係同時間第10節，但祭司長喪宴，連拉撒路也死了。即係呢節經文咧，俾我哋去思想，呢班人真係好過分嘅。耶穌叫拉撒路從死裏復活，顯明耶穌真係神嘅兒子。我復活在我生命也在望，佢真係有咁掌控生命嘅能力。佢哋要殺耶穌，知唔知自己做緊乜？咁嗱，如果你係一個祭司長咁啊，點解佢哋會咁樣做咧？其實佢都埋沒咗好多嘅良心喎，咁樣做。佢想殺埋阿拉撒路，埋沒咗好多嘅良心啊！點樣埋沒咗好多嘅良心咧？第一，呢個神蹟係咪神蹟先？係神蹟啊！你冇得唔認啊！好多人有作見證啊嘛，大家有份埋葬佢，去個墳墓度哀哭咗幾日噶啦，封住咗個墳墓噶啦，走翻出嚟，呢個係真嘅神蹟。咁佢哋點解唔諗下？喂，有神蹟背後嘅能力出於神嘅，即係咁呢件事神蹟出於神係嘛？咁你係咪應該留心下？我咁樣做會得罪咗神咯？神叫佢復活，你想殺翻佢轉頭嘛？咁話你都好大膽嘅，呢班人好邪惡嘅，想殺埋拉撒路。咁第一就係話你要人哋神蹟行咗，你都唔信都衰噶啦。你唔信都算啦，係咪？你仲要殺埋阿拉撒路？個原因就係因為好多人因為拉撒路信咗耶穌。除咗拉撒路係有神蹟之外，咁耶穌佢做咗啲乜要殺佢咧？佢叫人從死裏復活，呢件係善事嚟啊嘛。無論講唔講咩信仰，佢嗰陣死咗而家復活都係好事啊嘛，唔係一件壞事啊嘛。你去殺一個好人，想殺耶穌，去捉耶穌，哇！你見到神蹟唔信，仲要捉耶穌，咁你都好過分。咁唔單係捉耶穌，殺耶穌，
咁拉撒路係好無辜喎，呢件事係，其實佢死咗喺個病死咗，咁耶穌叫佢復活。即係而家你想謀殺佢，咁拉撒路做咗咩錯事咧？咁拉撒路啱啱復活，你又想殺翻佢轉頭？咁點解啊？佢無辜嘅人嚟嘅，絕對係。你話你窒到耶穌，咁樣拉撒路係耶穌叫佢復活嘅見證嘅，咁你連見證人都殺埋，即係佢哋要點講啊？斬草嘅嘛，佢根啊，你個證人都殺埋佢啫。咁你話耶穌作見證都要殺埋你，等冇證人證明耶穌。哇！呢啲祭司長呢句說話真係邪惡到好緊要，佢哋要連拉撒路呢個復活嘅見證人都要殺。你殺耶穌已經係因為窒到耶穌，唔關事嘅呢個人，只係一個證人啊，殺埋佢啦啊！咁即係佢哋仲要邪惡嘅原因，佢哋咩身份啊？祭司長，即係話佢哋係祭司嘅系統，佢哋猶太人喺舊約裏邊，祭司即係亞倫嘅子孫。佢哋喺聖殿嗰度侍奉，佢哋最熟嘅就係聖經嘅律法。咁你邪惡就係，喂，你班人應該好熟聖經，你宗教人士了，你係持守住舊約嘅律法，摩西嘅律法，以呢樣嘢為自誇噶嘛，以摩西律法誇口噶嘛。喂，你哋而家想殺耶穌，殺埋個見證人，就因為嫉妒。哇，點解會變成咁啫？即係好扭曲嘅呢隻經文，連拉撒路都要殺埋。咁但係冇辦法係嘛？當然個原因我哋知道，佢因為宗教嫉妒嘅原因啦。啲人好多人去信耶穌啊，聖經話好多啊，因為個見證太大啦，啲人湧去信耶穌啊。咁個個都信耶穌，並且耶穌係責備佢哋假冒為善嘅。耶穌個權柄唔係從佢哋而出，佢哋要以為自己可以壟斷到嗰個宗教權柄，所有要信神嘅人要經過佢哋先係正統。耶穌嘅權柄邊度嚟啊？施洗約翰係權柄邊度嚟？佢哋唔承認呢啲，唔係佢哋系統嗰種嘅權柄，啲人就跟咗佢哋信神，所以佢哋有自己嘅既得嘅利益，藉嘅宗教，佢為咗自己呢班人嘅既得利益，啲人跑晒過去耶穌嗰度，損失咗啲宗教而嚟嘅既得利益，結果就要殺耶穌啊！即係哇，好邪惡，好扭曲呢啲宗教分子。所以耶穌鬧得啱，咪假冒為善，你哋宗教信仰假，根本就唔係對住神。你對住神點會做得出呢啲嘢咧？你稍為敬畏神，你都冇可能會咁樣去嫉妒而殺人啦。你都搞清楚佢咪從神而嚟嘅神蹟啦，係咪？即係冇理由喎。所以我哋都留心咧，原來人咧，因為利益、因為權、因為面子，可以蒙蔽住自己一個良心，甚至一齊商議要做一件咁惡嘅事，即係原來人性可以咁醜惡嘅。咁我哋基督徒當然唔好做呢啲咁嘅情況嘅人，係咪？我哋基督徒喺教會侍奉，就算我哋係做到執事啊、傳道人啊，喺教會裏邊都有啲權，係嘛？因為執事會去帶領教會嘅時候，去做決策。但係耶穌教你喺信仰上有權嘅人，就唔似外邦人嗰啲啊，就係邊個話事嗰個咧啊，就大家服侍佢。教會就唔係啊。誰要為首就作人嘅僕人㗎，邊個有權咧就做死嗰啲人嘅，執事啊，傳道人就最辛勞啦，係嘛？花啲時間開會啊，佢個團契啊，參與佢啊，係嘛？關心人啊，參加晒教會啲聚會啊、祈禱會啊，咩都參加晒，關心弟兄姊妹啊、探病啊，係嘛？傳福音啊、關懷啊，係嘛？即係如果你喺教會裏邊咧，要做個侍奉人員啊，你有崗位嘅，其實我哋就係一個服侍嘅人。而唔係我決策，我想啲有啲唔係我哋幫人嘅啫啊，即係咁樣睇啊。咁所以我哋都留心，我哋就唔好似佢哋咁樣宗教嘅權益利己唔係去服侍，結果傷害好多嘅人，呢個係好過分嘅事啊。咁我哋要小心啦，我哋又即係唔好似佢哋咁樣扭曲咗，因為權利益讓到自己埋沒良心去做人。咁啊，世界都係啦，可能喺我哋工作崗位裏邊，我哋都有啲權等等啊。咁但係我哋基督徒嚟嘅。我哋除咗地上嘅老闆，仲有天上嘅老闆嘅。咁我哋做人咧，要存有愛心嘅。咁當然有公義有慈愛啦，公司有規矩你都要處理，有時係咪？公司要你執行到劊子手要炒人，你都要炒人嘅，冇計噶。咁但係點樣可以顧及人嘅情況下去處理咧？係好考驗，係咪好難？咁但係我哋又有愛心啊，又有公義有愛心。咁我哋就唔好淨係為咗弄權咧，就傷害咗好多嘅人嘅時候，咁就唔好噶啦，就失見證噶啦。咁啊〜佢哋呢啲祭司長咧嘅敗壞人，完全埋沒良心，做啲惡事嘅啊！
咁我哋都留心下，我哋唔好信神咧，信到好似呢啲宗教分子係唔係真誠對住神啊。咁我哋去為神嘅啊。嗱，今日睇到呢度咧，我哋唔開新一段啦啊。主要睇咗瑪利亞獻香膏啊，拉撒路嘅見證同埋想傳滅佢。咁我哋都學習做討主喜嘅人，主喜悅嘅嘢幾難都好，食得嘅，主喜悅就得啦，主快樂就得啊。主唔喜悅嘅嘢千祈唔好做啊。主唔喜悅就係最唔好啦啊！失見證啊，將來審判嘅時候面對主啊。咁我哋學習啦，我哋一齊祈禱。親愛嘅主，多謝你俾我哋有瑪利亞獻香膏呢件事件，俾我哋認識原來我哋應該咁樣愛你，因為你話福音全面普天下嘅時候要提及紀念呢個女人所作嘅為紀念。主啊，今日我哋再思想呢段經文，我哋都紀念呢件事。實在我哋同主嘅關係唔單止係一啲得着一啲益處恩典，更加一種愛嘅關係。主你何等愛我哋，為我哋寫喺十字架嗰度，為我哋贖罪，為我哋犧牲。主啊，都幫我哋，我哋一生人要立志討你嘅喜悅。只要主喜歡，我哋學習瑪利亞咁，即使好大代價人唔明白都好，我哋願意謙卑地去呈獻，讓主得着滿足。主啊，教我哋應該點樣做一個討你喜悅嘅人。喺我哋生活之中，求主經常以主喜唔喜悅成為我哋嘅準則，去讓我哋行事為人，立志去讓主快樂。求主保守我哋有一個活潑美好嘅靈性，讓主係真係常有一個笑容，主嘅快樂啊，係我哋所期盼。求天父嚟到賜福俾我哋。多謝你聽我哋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嘅名，阿門。